大家好，我哋係 HK Android 中文資訊網，今日會同大家做一個手機喇叭嘅外放測試嘅。首先喺度有一部最新嘅 Xperia P 啦，我哋就聽下佢嘅喇叭外放音質啦。然後我哋咧就會再用翻一個 Galaxy Note 就去做翻個音效嘅對比嘅。我哋聽完呢個 Xperia P 之後，就會有翻個 Galaxy Note 嘅音效播放啦。聽完 Xperia P 嘅喇叭外放測試之後，而家就到呢個 Galaxy Note 啦。聽完兩部手機嘅喇叭外放測試之後，相信大家聽得出呢個 Xperia P 嘅喇叭外放音色係比較出色嘅。分別佢嘅喇叭係聲線係比較雄厚啦，而且佢嘅低音亦都係比較出色嘅。當然佢嘅人聲方面嘅表現呢，亦都係較為清晰喎。歸根究底都係因為呢一個 Xperia P 係擁有 Sony 旗下嘅 XLoud 喇叭外放嘅優化嘅。今日嘅音效播放測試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大家好，繼續有我哋 HK Android 中文資訊網。聽完啱啱頭先兩部手機嘅音效喇叭嘅輸出之後呢，而家就可以再去聽翻兩部手機分別係 Xperia P 同埋 Galaxy Note 嘅 Hi-Fi 輸出啦。我哋聽完 Xperia P 嘅 Hi-Fi 音效輸出測試之後，就會有我哋嘅 Galaxy Note 嘅輸出測試嘅。
咁聽完 Xperia P 嘅 Hi-Fi 音質輸出之後呢，咁就會有我哋嘅 Galaxy Note 嘅測試啦。咁聽完兩部手機嘅音效輸出之後呢，咁相信大家都聽得出呢個 Xperia P 嘅音效輸出係非常驚人嘅。咁同時呢，呢一個音效輸出嘅功能呢，亦都係令小編驚訝嘅一個賣點嚟嘅。咁由於呢一個 Xperia P 係支援呢個 Clear Base 啦，而且係有多個場景模式係俾大家揀嘅。咁喺佢嘅喺 Hi-Fi 嘅輸出方面呢，呢個 Xperia P 係遠勝 Galaxy Note 嘅。咁同時啦，呢個 Xperia P 嘅輸出嘅音量方面呢，係比呢個 Galaxy Note 為大嘅。咁今日嘅音效輸出測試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。